好，咁咧，我哋今日係弟兄分享啊。咁我都會簡短咁分享，咁就可以有另外一個弟兄分享嘅跟住。咁我咧大概會講3-4個字到啦。咁都遲咗少少開始我哋今日。咁咧，其實呢個題目咧，我之前喺安福度講過。咁但係我覺得都值得同大家分享一個簡短版咁樣嘅分享。咁啊，好啦，我哋祈禱開始先。係，天父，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機會，俾我哋再次咧可以一齊紀念主，一齊去查考神你嘅説話，知道你嘅説話係非常之奇妙，知道你嘅安排係十分之有智慧，所以都我哋感謝你。當我哋越嚟越明白聖經、明白你嘅美意嘅時候，我哋都不能不去更加嘅俯伏同讚美同高舉你，幫助我哋。雖然渺小，但都多謝你俾我哋係有喺你嘅咁大嘅莫大嘅計劃有參與，所以我哋感謝你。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好，今日咧想分享一個好特別嘅題目咧，就係主嘅晚餐。咁啊，呢個咧都係關於我哋平時主日擘餅呢個嘅儀式啦。咁個儀式其實就係主咧好耐以前就設立嘅。咁今日咧想分享咧就係關於少少以色列嘅習俗啊，即係婚禮嘅習俗。咁就係耶穌時期嗰陣時咧嘅習俗咧，原來咧同主嘅晚餐嘅設立咧有啲相似。咁我哋首先讀一節經文先，就喺哥林多前書11章嘅23至25節嘅。哥林多前書11章23至25節。咁打開咗聖經就可以睇聖經。如果揾唔到或者係都可以睇個熒光幕嘅。咁揾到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一齊讀啊。哥林多前書11章。咁我揀咗好短嘅經文嚟讀。咁預備1、2、3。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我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好啦，咁應該大家咧都好熟悉呢段嘅經文。咁主日設立㗎啦，親自。而我哋每個禮拜主日咧都會有一個紀念佢嘅，即係我哋主要星期日咧嚟到教會咧，其實都係為咗呢個嘅吩咐嘅實行嘅。咁正話我哋就做咗啦。咁點解今日想睇個經文咧？就係最近咧有少少研究。咁我直接講咧，因為時間都有限。咁我就想對比翻耶穌時代咧以色列嘅婚禮嘅儀式嘅。咁呢個咧就同納賓聚會冇乜關係嘅第一點。咁但係嗰陣時當時咧，其實同香港或者我哋嘅習俗咧唔係爭好遠嘅。咁首先咧第一個步驟就係，咁我慢慢咧你就會見到有啲相似嘅地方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第一個環節咧就係提親啦，同埋一個談判。咁就通常咧係男方嘅父親咧就會同女方嘅家人咧進行一個一個協議啊。咁就有一個聘金。咁男方咧就去到需要女方嘅父親咧俾呢個叫摩荷呢樣嘅嘢嘅。咁聘金。咁就為咗補償咧，女家嗰邊咧就會交個女俾男方嗰邊啦。嗱，咁今日咧其實咧啲猶太人以色列人已經冇跟呢個習俗㗎啦，即係少啲啦。
即係呢個都係父母咧就負責去配嗰個夫妻嘅。咁而家都有啲有，但係通常咧都係現代啲就即係自己嗰兩個即係佢哋拍拖啊，同香港啲差唔多啦。拍拖跟住就訂婚，跟住咧就結婚。咁但係咧依度咧，如果我哋對比翻父神嘅時候咧，就見到佢愛世人，佢交出嗰個聘金係咩咧？就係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唔單止係俾個仔出嚟啦，而係佢兒子嘅生命出嚟，叫一切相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咁其實咧一路睇，我哋睇下一段啦。咁呢個都唔係太特別嘅。咁但係第二段咧就係呢個訂婚儀式啦。咁不如我講訂婚儀式之前咧，我都想即係回想翻我嘅訂婚嘅過程啦。有啲人就喺當中有參與啦，有啲人就冇啦咁。我哋其實喺香港嘅習俗都有，或者係西方嘅習俗咧，都係一個訂婚儀式嘅。咁通常都係求婚啊咁樣，跟住咧就會係有一段時間準備啦，跟住結婚，咁就有婚姻生活嘅。咁以色列民咧都有呢個訂婚儀式叫 Erusin 嘅儀式。咁係點樣嘅咧？就通常喺女家度進行嘅。咁嗰個男方咧就會交一杯酒俾女方，呢個就係立約之杯嘅。咁如果女方接受嘅話咧，佢就去飲咗佢，就表示佢自願咧接受呢個嘅婚約嘅。咁啊，佢就遞隻杯酒俾佢。咁跟住有個宣告啦，個宣告就係男方咧就會俾一件好有價值嘅物品俾佢啦，就話睇下你，跟住就會有宣告就係看啊，根據摩西和以色列的律法，被聖別歸我啊。咁即係話男方對女方講，你而家係屬於我噶啦。咁跟住咧就有個婚約書咁啊，好似有啲契約係簽字啊咁樣嘅，咁啊完成呢個訂婚儀式。咁當我睇呢個圖畫嘅時候咧，覺得原來同呢個主日晚餐咧有啲相似嘅地方。我哋睇正話嘅經文咧，或者正話個脈絡咧，其實就冇咁多意思。但係我相信而家當時咧耶穌時期，如果你見到呢個圖畫嘅時候咧，你係會諗起另一樣嘢嘅，因為佢哋嗰陣時嘅習俗咧，你見到呢度嘅相似嘅地方就係主拎起餅，祝謝擘開，就話呢個係我嘅身體，為你捨，為你擘開。跟住飯後咧就拎隻杯出嚟喎，就話呢個就係用我血所立嘅新約，你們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咁我哋可以即係拆解一下嘅，有啲咩相似嘅地方咧？就係立約之杯咧，係男方俾杯酒佢啊嘛，咁就睇到又拿起杯來，祝謝了，遞給他們，他們就都喝了。嗰陣時嘅門徒有冇諗起呢個訂婚嘅圖畫咧？咁呢個都即係有少少推斷嘅，咁大家都可以思考下。跟住佢有個宣告啊，就話有俾一件有價值嘅物品俾佢。咁呢個物品咧，其實都可以話呢個係我嘅身體，為你們即係捨或者係擘開嘅。跟住有個宣告就話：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咁當你用呢個耶穌時期呢個習俗嘅角度嚟睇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可以話係好浪漫嘅角度去睇嘅。原來呢個係咪一個訂婚儀式嘅咧？因為我哋知道咧，將來咧我哋就係教會咧就係基督嘅新婦。咁呢個咧都係對比嘅。咁呢個咧就唔係完全有聖經嘅佢冇記錄到所有習俗啦，但係我哋都見到某啲習俗咧係記錄咗嘅。咁例如約瑟同瑪利亞嘅時候，咁佢哋係應該做呢個訂婚儀式，咁就喺呢個 Erusin 呢個嘅完成咗之後咧，就係一個訂婚。但係以色列人咧同而家就唔同嘅。
佢哋咧嗰陣時就係、佢訂咗婚咧個地位咧已經算做結咗婚嘅狀態。即係如果佢哋想解呢個訂婚咧，就唔係好似而家我哋咁就話我哋分開啦。佢哋需要係一個離婚嘅動作嘅。如果訂咗婚之後，即係如同好似結咗婚一樣咁樣。咁所以你會見到咧，約瑟咧發現瑪利亞有兒子嘅時候咧，佢就話佢要即係暗暗地休咗佢，因為其實佢哋係喺訂婚呢個嘅時期，訂咗婚嘅時期，但係佢哋係未正式結婚。咁另外咧，又諗起其他聖經嘅婚禮嘅例子啦，有迦拿嘅婚宴啦，主耶穌去用水變酒個婚宴，咁都有少少聖經有少少例子嘅。咁訂婚嗰個咧，聖經就冇乜例子，但係嗰陣時嘅習俗。咁所以呢度咧見到，咦，原來好奇妙喎！咁跟住咧第二部分咧就都好特別嘅。咁第二部分完咗 Eurition 呢個嘅呢樣嘢咧，就變咗一個等候期同預備嘅時期。咁咧佢哋視為夫妻咧，就分居大約1年到嘅。咁嗰一年啊，新郎做啲咩咧？就係佢會翻到父家度咧，準備一個住處嘅。咁通常係做咩咧？佢哋就係去佢父嘅屋企咧，就加建一間新嘅房，為咗佢同佢將來即係佢同佢老婆住嘅。咁當個新郎嘅父親認為一切準備好晒啦，先至可以去下一部分嘅。咁新娘咧就唔知道 exactly 咧新郎幾時會去接佢嘅。咁佢咧就喺新娘就喺家裏邊預備定啦，預備家裝啦，等候緊新郎咧翻嚟接佢。咁呢個我都覺得好奇妙。如果你對比翻即係睇翻《約翰福音》14章1節咧，你諗到當時門徒聽到呢句説話嘅時候係點樣諗咧？佢就話：你們心裏不要憂愁，你們信神也當信我。在我父家裏有許多住處，若是沒有，我就早已告訴你們了。我去原是為你們預備地方去。我若去為你們預備了地方，就必再來接你們到我那裏去。我在哪裏，叫你們也在哪裏。聽到呢句説話嘅時候，又即係對呢個習俗好認識嘅時候咧，其實都覺得又係好似預表緊有一個新郎同新娘嘅籌備喎。同埋好得意咧，就係新郎咧幾時翻去係唔知嘅，因為要佢父親即係 approve 咗或者係 OK 啦，你起得好好啦，先至可以俾佢翻去接個新娘。咁諗到新娘呢個時期係做啲咩咧？咁有啲緊張啦。通常咧就會係1年左右，咁大概都有個時間嘅，但係未必知道完全幾時嚟啦。咁作為新娘，作為教會，我哋應該點樣預備咧？咁都諗翻即係嗰陣時，我哋點樣預備我哋嘅婚禮啦？即係就算而家我哋預備婚禮，首先就係要keep 住個身形啦 ，keep 住個樣係唔好太大轉變啦，係嘛？即係嗰陣時就會準備啲衫啊，準備好個婚宴係做得好啊，個婚禮要去邊度結婚啊，邀請邊個人嚟啊，咁呢啲籌備都有啊。咁呢個我哋通常集中喺外表上啦。咁心靈上有時佢都會有啲即係可能係準備婚姻嘅查經啊、預備我哋嘅婚姻嘅心啊，咁都有。咁我哋又點樣預備即係同主係結合咧？咁聖經都有幾段經文俾我哋參考啦。首先個人哋，我哋就係要好似羅馬書咁獻上我哋自己啦，身體獻上。即係咧，我哋如果代入一個定咗婚嘅思想嘅時候，我哋係咪即係對主係好有專一嘅心咧？會唔會係同世界係有一個即係有一個關係咧？
定係我哋對主係即係完全獻上我哋自己，唔會俾別嘅係即係有參與，因為喺個 Ereson 呢個訂婚嘅時期咧，其實已經視為夫妻。咁所以我哋要即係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係聖潔嘅，係神所喜悅嘅，係理所當然嘅。唔好效法呢個世界，要心意更新而變化。第二就係我哋要聖潔啦，去到呢個迎接，即係去到遇見主嘅時候，我哋都係要以弗所書5章嗰度咁講，正如基督愛教會，為教會捨己，要用水藉着道把教會洗淨，成為聖潔，跟住毫無瑕疵，即係作為呢個榮耀嘅教會，毫無沾污、皺紋等樣嘅病，乃是聖潔沒有瑕疵的。今日我哋點樣係令到自己對得起主咧？點樣去聖潔？即係去到即係個遇見主嘅時候，點樣獻給自己作為榮耀嘅教會咧？咁所以我哋咧有一個成聖嘅時段咧，就係但係我哋可以全年成聖。我哋點樣可以好好籌備主嘅迎接咧？咁啊，好，呢度我哋咧就做呢個動作，直至等我哋翻嚟啦。咁我哋一路喺度紀念主佢會再翻嚟呢個。咁我哋每日7日嘅頭一日都一齊紀念主。咁我都繼續先。咁去到第3部分啦，就係即係迎娶同埋婚宴嗰部分，叫 Nuptial。咁咧個意思就係提升或者被帶走啦。咁呢個迎接，正我都講到咧，唔係完全知道幾時嘅，好似我哋今日等候緊主嘅時候。咁呢個驚喜嘅迎接啦。咁啊，未知之時咧，就即係其實分開，我哋兩個都分開準備1年，大約1-2年嘅時間。咁啊，新郎嚟嘅時候咧，就未必知道幾時，因為係父親決定嘅，正話都講咗。咁啊，意味著新郎咧必須時刻嘅準備好新娘。跟住有時咧會深夜嚟到喎，佢就會話一路嚟嘅時候咧，個伴郎團咧一齊去啦。跟住有人大聲咧會嗌就新郎嚟啦，跟住咧就會吹響個羊角號啊，跟住喺度吹角啦，跟住打破咗夜晚嘅寧靜，即係嗰陣時係可能深夜好靜。我即係諗嘅時候好似唔係好有禮貌。但係嗰陣時個習俗就係咁嘅，即係如果你諗起嗰個比喻咧，即係有啲童女咧，跟住有個嗰陣時都係講緊深夜嘅時候，即係夜晚嘅時候，佢哋要點晒燈嘅。咁所以即係有一個呼喊，有吹角，深夜就哇好勁啊，好澎湃。跟住新郎咧新娘同埋佢隨着嘅伴娘咧就會點起油燈咧，就加入呢個新郎一路喺度行，有啲火把，好澎湃。我唔知深夜點樣做，但係佢有歌聲啊，好正即係好嘈嘅一個嘅行禮啦。咁就一齊翻去新郎嘅屋企嘅，就翻父家。嗱，咁呢個令我哋諗起啲咩咧？咁都有啲相似啦，就係帖撒羅尼迦前書嗰度4章16節，就因為主必親自從天降臨，有呼叫的聲音和天使長的聲音，又有神的號吹響。那時基督裏死了的人必先復活，以後我們這活着還存留的人，必和他們一同被提到雲裏，在空中與主相遇。這樣我們就要和主永遠同在。臨前就講到有個奧秘啦，我們不是都要睡覺，乃是都要改變。這一霎時係咪眨眼？眨眼之間，號角末次吹響的時候，因一號筒要響，死人要復活成為不朽壞的，我們也要改變這必朽壞的，總要變成不朽壞的。
這必死的總要變成不死的。我冇其他 note 嘛，直接講啊。有相似嘅地方，有天使長，有呼叫嘅聲音，真王來了。跟住咧就有神嘅號吹響。咁啊嗱，又有羊樂號嗰度啦。咁啊，我哋咧就會係被提，神就喺空中與主相遇。咁我哋唔知 exactly 幾時啦，所以我哋常常要作準備。咁接咗之後咧，嗰陣時有啲習俗就係首先喺個地方，可能係帳幕嗰度咧，就好靚嘅地方咧，佢哋就有一個行位，咁有啲祝福啊，咁啊讀啲祝福嘅有7個特定嘅祝福，就關於神創造萬物啊，關於看顧以色列啊，同埋祈求咧新人咧好似亞當夏娃咁快樂嘅。咁呢個習俗啦，咁我唔 comment 太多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同房嘅結合嘅。咁啊總之有一個儀式，跟住咧新人咧就去一個私密嘅地方咧就結合。咁啊唔單止名義上係夫妻，而正式咧共同生活㗎啦。咁跟住咧就有7日嘅婚宴嘅佢哋。咁啊繼續婚宴，通常就7日嘅婚宴。咁啊有食物啊、社交啊、即係咁我都明白嘅。咁即係同我一路諗緊我自己，即係一路睇呢啲嘅圖畫，第一諗起主啦，第二就諗起自己嘅婚禮嗰陣時嘅過程係點。咁啊嗰陣時咧，主咧嗰個加拿嗰個婚宴咧都長時間令到酒都用晒嘅。好啦，咁啊最後咧就講到我哋同埋主嘅呢個嘅相聚啦。咁我唔讀晒啦，就讀咗 highlight 咗啲，就羔羊婚娶嘅時候到了，新婦也自己準備好了，就蒙恩得穿光明潔白的細麻衣。細麻衣就是聖徒所行的義。天使吩咐我說，咁咧就話呢個羔羊嘅婚宴咧，即係被邀請嚟呢個羔羊嘅婚宴就有福啊！呢個就係神真實嘅説話。咁所以我哋今日咧一路喺度紀念主嘅時候，直等到佢翻嚟咧，都好似呢個以前以色列人一路喺度等候緊主，等候緊即係嗰個新郎嚟接佢哋。咁啊佢個父就話 ready 嘅時候，佢就會嚟，跟住有一個叫聲，有一個吹角，跟住接我哋去自己屋企嗰度，跟住有一個婚宴。所以一路睇呢啲嘅，一路研究呢個嘅以前嘅習俗嘅時候啦，而家好唔同嘅，而家都係同我哋相似，我哋而家香港做法嘅，即係但係以前咧個習俗。我相信啲門徒或者周邊人聽到呢樣嘢嘅時候，佢哋都會想念到，其實主係嗰陣時係預表緊我哋教會同基督同主自己咧會有一個咁嘅關係。呢個真係十分奇妙嘅關係，我哋可以作為新婦，所以我哋應該好好準備自己，準備主迎接我哋嘅時候，我哋時候係唔係完全知道但係即係要常常作準備。咁我今日分享係咁多。係咪呢個？琴晚咧唔小心冚親個頭，唔知會唔會反應遲鈍咗一啲？頭先咧弟兄嚟到講到一個婚宴咧，係特別係講到將來教會係與基督嚟到佢當中係聯合。大家有冇嚟到諗咧？究竟基督所揀嗰個嘅新婦咧，即係我哋啦。我哋有啲咩條件
有咩嘅資格。嗱，如果嚟到從俗世嚟講，譬如我要揾一個對象咧，我都會有一個要求噶嘛。我唔知阿 William 有冇啲特別嘅要求，所以準備拍拖。佢總係有一個嘅要求喺裏邊。但我想嚟到睇咧，就係今日神所預備基督嗰個嘅辛苦咧，究竟呢個嘅辛苦係點樣樣咧？咁其中俾我嚟到去思考咧，當然最初預備嘅時候咧，冇諗到 Caleb 會有信息噶嘛。咁係提到一個家，我唔知你對教會係神嘅家咧，嗰個嘅想法係啲咩嘢？咁我係從一個呢度地方咧嚟到作一個開始嘅，所以家嘅想法邊個教會你覺得咧咁啊最好噶啦？咁啊首先咧，我想同大家嚟到開始咧，就係第一個係一個家嘅一個發現。聖經裏邊第一次嚟到提到，當然啦，我哋知道咧亞當同夏娃咧，佢嚟到預表基督同埋教會，但係佢一個實際嗰個嘅經歷，我覺得咧雅各咧呢度咧係一個嘅開始嚟。咁大家知唔知道咧呢度係一個咩歷史啦？咁我就唔會讀啲經文，但係我會嚟到講解一下。原來咧雅各佢呢個時候咧係逃亡。因為咧，佢嚟到佢當中係搶咗佢哥哥嘅長子嘅名分同埋長子嘅祝福，咁所以原本佢有一個快樂嘅家庭㗎，但係結果咧，佢係無家可歸啊！仲要佢當中逃走，呢度就係佢一路逃走到一個地方，嗰度地方其實係一個路斯嘅，後嚟咧改咗個名咧，就我哋知道咧，啱啱睇到啊，伯特利咧。咁嗰個地方咧就其實我諗喺一個野地裏邊啦，求其揾個石頭啦，嚟到咁樣嚟到瞓覺啦。咁佢就發咗個夢，夢見咧好似一個梯咧，一直去到天上嘅。咁見到啲使者神嘅使者咧上起下嚟。咁所以當佢嚟到起身嘅時候咧，哇！佢好驚訝，我一個逃難嘅人，我家庭又冇，我離開，佢嚟到發覺原來神係嚟到同我同在嘅喎，所以佢稱呢個地方咧係伯特利。伯特利咧一陣間會講解伯特利嘅意思咧係咩嘢。咁佢又有一個嘅祈求啦，神你如果嚟到同佢埋一齊咧，俾我平平安安翻到屋企咧。咁我將來咧，我就會嚟到係奉獻俾你噶啦1/10我所得到嘅嘢，有得吃有得飽。咁其實咧，佢同神咧，好似咧嚟到係立一啲嘅約，一個嘅關係。其實神係幾愛佢啦，但係咧佢係有條件咧嚟到佢當中係愛神。其實我哋每一個嘅人咧，去到神嘅面前咧，有啲其實都係咁嘅類似嘅情況。有幾多個係話我自己去揀選神啦，我會嚟到好愛神啦。其實我哋希望咧嚟到係從神那裏嗰度咧係攞到一啲好處嘅，唔知有冇咁嘅諗法咧？好似雅各咁樣，其實伯特利嘅意思就係神嘅殿，或者英文咧或者另外翻譯神嘅家，我特別喜歡 The House of God。神嘅家，咦嗰笪地方？成個一個曠野嚟嘅喎，點解會被稱為殿咧？神嘅殿或者神嘅家咧，乜嘢都冇嘅喎，有啲咩嘢咧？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原來呢笪地方咧係可以能夠係同天上有聯絡嘅。主耶穌就引用咗呢段嘅歷史話咧，我實實在在佢當時對拿但業嚟到講一個跟隨主嘅門徒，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哋將要看見天開了，神嘅使者上去下來在人子身上。有冇留意雅各嘅夢？耶穌所講嘅説話有冇相同嘅地方？有冇唔同嘅地方咧？相同嘅地方係咩啊？
以琪知唔知啊？有咩地方相同啊？有冇咩唔同嘅地方啊？相同嘅地方咪有天使咯，係咪啊？唔同嘅地方係咩啊？唔同嘅地方係咩啊？冇人答㗎，冇人發現到有唔同嘅地方啊！明霞咧？啊？我聽唔到。唔同嘅地方咪一個係天，一個梯子咯。另外咧就係咩啊？人子啊！即係意思即係話咧，呢個梯咧就其實係人子，佢嚟到搭通咗好似天地線咁樣，人同埋神之間嚟到從此咧再冇一個嘅距離。所以呢個神嘅家咧，嗰個嘅思想呢個嘅概念咧，其實嚟到源於咧雅各佢嚟到發咗呢出個夢，佢再唔係無家可歸啦，而且呢個係十分可畏嘅，呢個係好神嘅殿，亦都係稱為天嘅門。咁當然咧，佢嗰個思維同我哋而家新約嘅認識咧係有一個嘅唔同嘅，有一個距離。佢以為呢笪地方咧，因為呢笪地方就有梯去到天上啊嘛，所以佢以為呢笪地方就係神嘅殿、天嘅門，即係離開咗呢笪地方咧，就未必係神嘅殿、天嘅門㗎啦。因為佢只係睇到呢個夢境，話俾佢知道呢笪地方可以嚟到將佢嚟到去到天上，嚟到將天同埋地嚟到去當中係聯絡。咁但係當然唔止咁簡單啦。所以我哋思想神嘅話，神係嚟到使孤獨，神叫孤獨嘅有家。神去嘅聖所裏邊，神一殿係孤兒嘅父，係寡婦嘅伸冤者。頭先我哋開始嘅時候，究竟我哋將來基督嗰個辛苦啊，係啲咩人呢？原來一啲無家可歸嘅人，有啲好似雅各咁詭詐嘅人，但係居然將來佢係成為家裏邊嘅一份子，佢居然佢可以嚟到，好似用新約嘅角度，佢可以成為嗰個新婦。我哋知道雅各做咗一個動作，處子同埋挑人。咁我哋亦都睇到，原來呢個家裏邊咧，我哋睇到有一個嘅根基嘅，耶穌基督就係嗰個嘅房角石。教會咧係建造咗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我哋就係我哋成個新約聖經裏邊嗰個嘅教導，亦都去呢個教會裏邊，我哋睇到有神聖靈嚟到居住嘅所在。咁時間嘅關係咧，咁有奉獻，但係呢個奉獻咧，對於雅各嚟講咧就十一奉獻，對於信主嘅人嚟講，最大嘅奉獻係咩？頭先阿 K 讀到啦，將身體獻上嚟到當作活祭。咁雅各有家啦。另外一段嚟到記載咧，去伯大尼係神嚟到吩咐佢。前一章裏邊咧係記載咗出現咗佢家庭嘅問題，其實佢家庭都係出現好多複雜嘅問題，因為娶咗兩個老婆兩個妾，所帶嚟咗好多家庭嘅問題。但係咧，神要佢嚟到注目翻有一個真正嘅家，佢自己本身有家啦，但係有一個真正嘅家，比佢而家佢自己本身嘅家係更寶貴。佢要翻到伯大尼嗰度，就係佢昔日嚟到神同佢顯現嗰位嘅神，要嚟到向佢，要叫佢嚟到佢當中係獻祭。咁另外再話俾佢知道咧，你唔可以再係雅各啦，雅各係找。今日喺我哋人嘅生命裏邊，為着找好多樣嘢，追求好多其他嘅嘢，你要被稱為以色列，讚美神嘅讚美。所以今日我哋基督徒咧，我哋原本起初嘅時候咧，其實都好似雅各咁樣樣。我以前點樣嚟到去到返到教會咧，其實咧係同啲少年人咧拗咗交咧，就在安撫嗰個圓形嗰個嘅軍營嗰度咧，就開始嚟到認識另外一班嘅人咧，嚟到聽福音認識主。咁雖然我嘅家咧都唔係唔好嘅，我自己嘅家庭都會有，但係而家呢個嘅家係唔同。我哋有一個屬靈嘅家，
呢個家係連喺天上。咁另外我想嚟到分享咧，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影兒嚟嘅，伯大尼一個影兒。呢個影兒表達咗神係同人嚟願意同人嚟到同住呢種嘅心意。咁啊，呢個一個開始嘅家嘅概念。咁啊，呢度我唔讀啦。咁另外我想嚟到讀咧第二個嘅家嗱，我會用地方咧嚟到作為一個嘅思想。第一個頭先我講到啦係呢個伯大尼。另外呢個咧就大家會讀聖經會讀到係伯大尼啊。咁記載佢咧約翰福音12章1到3節啦。咁或者我讀一讀啦。逾節前6日，耶穌來到伯大尼，就是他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之處。有人在那裏給耶穌預備筵席。馬大伺候，拉撒路也在那同耶穌坐席嘅人。瑪利亞咧就拿一根極貴重嘅真拿達香膏抹耶穌嘅腳，又用自己嘅頭去擦，屋裏就滿了膏的香氣。嗱，你會發現咧一個最理想嘅屬靈嘅家嘅狀態咧，係記載喺伯大尼嘅地方。呢個伯大尼之家，呢個三子弟佢哋所做嘅事。呢度咧嚟到提到咧，就快耶穌要面對十字架嘅苦難，但係咧佢被邀請咧去到一個嘅筵席。咁呢個人咧，如果根據其他聖經馬太福音26章同埋馬可福音14章嗰度咧，好可能咧呢個係一個西門法利賽人西門。咁但係咧，你會留意咧。呢個伯大尼呢度咧，留意到咧有幾樣好特別嘅地方。有一個拉撒路，有一個死而復活嘅見證，即係佢生命裏邊咧，好似嚟到經歷一個好大嘅一個轉變，或者有啲人係賭仔嘅，或者有啲人係吸毒嘅，佢嚟到經歷一個轉變，好多人都睇唔好，覺得冇可能發生嘅。但係佢係嚟到佢當中發生去呢個拉撒路嘅身上。另外，我哋睇到有馬大嘅時候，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佢呢度冇嚟到再提佢埋怨喎，即係我望呢度好似一個好完整嘅圖畫咧。喺呢個筵席裏邊，有人嚟到佢當中服侍。佢教會裏邊咧，你冇輕看一啲服侍嘅弟兄姊妹，一杯涼水，主要嚟到佢當中。都嚟到去當中紀念，亦都有瑪利亞。瑪利亞最特別，佢在主嘅膝前嚟到聽主嘅道，以致佢嚟到知道，當佢嚟到聽主嘅道，佢知道耶穌要嚟到去當中係受害。其實主耶穌講向門徒講咗好多次㗎啦，幾次佢要嚟到去到耶路撒冷嗰度受祭司文士長啊嗰啲捉拿，死後第三日復活啊。其實有講㗎，我相信。瑪利亞有聽進去，所以佢耶穌未釘十字架咧，佢用膏咧嚟到膏佢，膏一個活嘅人，總好過膏一個咧死咗嘅人。所以係非常嘅美麗嘅啲圖畫。伯大尼嘅係咩意思啊？佢原文嘅意思就係困苦之家。困苦都好嘅。又被稱為苦難之家。如果你寓意裏邊，因為呢度所發生嘅事咧，好似一個嘅圖畫咧，係預表耶穌嚟到即將嚟到釘十字架，承受呢個嘅苦難。另外咧，原來嗰個地方咧係盛產無花果喎，所以苦難同埋咧結果實咧。係有一個嘅掛鈎，就唔同咧。喺使徒第7個教會係咩啊？老底嘉咧，哇係我已經發了財啦，樣樣好處都不缺，完全唔係，應該係非拉鐵非嗰種，係咩啊？略有一點力量，但係仍然嚟到佢當中服侍主。所以呢個家甜美嘅地方，佢係經歷苦難。但佢係嚟到結出果實，佢哋嘅服侍係俾主嚟到去當中係看重。究竟
培然會唔會係一個咁嘅樣式嘅家咧？定係只係外表樣樣都擁有，而唔係主所愛你都看到嘅一種嘅狀況？所以呢個嘅家咧，你會留意到一樣嘢，耶穌最後嚟到進入呢個耶路撒冷，咁佢就點樣咧？入咗聖殿。你知聖殿有好多係其實係預表佢自己本身。佢看咗好多物件，夜晚嘅時候就同12個門徒出城。出城去邊個地方啊？往伯大尼去。即係一個係能夠俾主得到安息，反為聖殿嗰度附近地方唔能夠俾主能夠得到安息。反為呢個伯大尼一個咁嘅家庭裏邊咧，好可能走咗去三子弟屋企嗰度，嚟到係歇息。即係主耶穌係最後嗰個禮拜未釘十字架之前，佢晚上佢要去嘅地方。呢度亦都係一個彰顯復活嘅大頭先，我哋讀到嘅係一個主一嚟到使拉撒路從死裏邊復活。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所以佢呢個伯大尼嘅家有啲咩嘢咧？就係話主嚟到係可以安息得到安慰，而且呢個主瑪利亞所作嘅，好似表明主嘅十字架福音要嚟到去到邊度地方都要傳呢個女子所作嘅嘢。你話係咪一個好美麗嘅圖畫咧？呢個係主所愛嘅一個嘅家庭。教會所需要嘅唔係人數多就最美好，當然我哋亦都唔係話人數少就代表好，佢要有呢啲嘅素質，要有呢類嘅素質。主係願意嚟到係留宿去呢個地方嘅，唔係避開唔嚟啦，算啦。另外我哋睇到咧一個好美麗嘅圖畫，頭先弟兄嚟到特別分享，要預備嗰個翻嚟嗰個嘅過程之前，原來耶穌嚟到復活啦，到升天啦，耶穌領他們到伯大尼嘅對面，就舉手給他們祝福，正祝福嘅時候就離開他們，被帶到天上了。好奇怪喎！呢個括住咧橄欖山咧，聖經冇嘅，我加落去方便大家。伯大尼嘅對面咧就係橄欖山。如果你從舊約聖經撒迦利亞書14章4節咧，因為主就係將來會嚟到地上，佢嘅腳要嚟到踏去橄欖山上。而使徒行傳1章11節嚟到講到主點樣往哪裏去咧，將來佢都點樣翻嚟。所以佢係嚟到將來主耶穌嚟到地上，唔係天上接信徒嗰件被提嘅事。佢係到橄欖山，但係聖經裏邊主耶穌嚟到提到領佢哋到伯大尼嘅對面。當主耶穌去橄欖山上嚟到升天咧，佢望見嘅係咩地方咧？佢好可能望見咧就係伯大尼，就係呢個能夠係俾主嚟到得安息嘅一個嘅家庭。所以當我哋嚟講咁嘅思想嘅時候咧，真係希望我哋培然啦，能夠主得着安息，信徒嚟到受教導，好似瑪利亞，又有服侍，又有奉獻，又有復活嘅見證，呢啲嘅元素。所以我哋讀聖經時候有提到保羅有好多嘅真理嘅教導，但係咧你可以透過一個家，即係呢啲嘅家庭，一個伯大尼嘅家庭裏邊咧，去睇到一個縮影，係俾你有生命裏邊咧有好多嘅聯想。咁時間嘅關係咧，我想最後嚟到講呢個畢士大家。嗱，佢安排嘅次序裏邊咧，我特登係刻意咧。其實如果你講最好嘅伯大尼之家，應該放到係最後。但係咧，我咧就將佢咧放正中間嗰度咧，將畢士大咧放喺最後嘅地方，因為呢個係我哋現實嘅情況。現實即係
普遍你會見到嘅情況。畢士大係一個咩地方呢？畢士大呢，嗰個池子呢，有好多啲有病嘅人啊，瘸腿瞎眼啊，血氣枯乾嘅人啊，其中有一個病咗38年啦，去等候一個嘅奇蹟，一個神蹟。可能呢個神蹟係一個傳說，或者以前曾經好似發生過，話有天使咧嚟到攪動呢個水。第一個走咗去，天使攪動水嘅時候，要你第一個落呢個池水咧，先要得到醫治嘅。所以嗱，冇天使攪動水，你冇資格啦。有天使攪動水嘅時候，你要最快嗰個啦，去呢個嘅池水啦，你先至能夠得到醫治。但係咧，耶穌就見到有一個嘅人咧，就係病咗38年，就好簡單問咗一句：你唔使拋第一嘅，你唔使睇呢個池子要水攪動嘅，淨係問一個好簡單嘅：你需唔需要係痊愈啦？咁樣嘅。畢士大嘅意思咧，其實係一個嘅名咧，就係叫一個恩慈之家，一個憐憫之家。裏邊咧有好多呢類嘅病人。好坦白講啊，其實教會裏邊咧，返教會嘅人咧，其實有好多各式各類有需要嘅病人。當然唔係病嗰種啦。通常願意返教會嘅人咧，梗係有啲事情佢需要返教會，或者佢細路仔唔聽教啊，或者有學習有問題啊，咁佢希望咧教會咧嚟到佢當中咧係幫助佢嘅。有邊個覺得唔係？呢個係一個好現實，你會見到嘅情況。以前聽到一個真實嘅事咧，有個弟兄服侍嘅弟兄，我同我講喎，佢話佢有一個長輩即係屬靈嘅長輩同佢講：如果咧你咧能夠留意到一啲咧去教會裏邊咧某啲人啊，或者係即係有錢嘅人啦，但係咧生意失敗啊，唔掂啊！嗱，你輔助佢啦，你幫助佢啦。有一日佢翻身嘅時候咧，你有救，你有得着啦咁樣。我唔知佢點解要即係講咗呢個咁嘅故事俾我聽啦。但肯定唔係呢個畢士大我哋所講咧嗰個原意。佢裏邊有 hidden agenda。呢個人咧個服侍有一個目的去度。但係的確。返到教會嘅人咧，個現實嘅情況咧，真係有好多人係需要係被憐憫，但係好可惜咧，就係咧，呢個畢士大咧，原本係被稱為恩慈之家、憐憫之家，但係其實係一個不健全嘅家。我用佢嚟到去形容，可能你返到教會裏邊咧，你覺得好多信咗主嘅人咧，三尖八角。當然啦，如果俾聖靈嚟到磨下咁樣，越磨越滑啦。即係原本呢5粒石仔咧嚟到打非利士人咧，打呢個哥利亞呢個巨人咧，最初佢未係成為一個光滑嘅石頭，佢係經過水咁樣衝擊磨，使到佢能夠成為一個真係一個可以嚟到係對付敵人嘅一嚿嘅石頭。今日我哋都係。其實係三尖八角，所以返到教會咧，可能你都會覺得辛苦㗎。不過你知道你自己都係三尖八角咧，即係你冇體會到你自己咧，可能你會看重咗其他人係三尖八角咧，你唔能夠體恤，你未能夠有個憐憫對有啲有需要嘅人。咁呢個係一個。面對呢啲咁嘅情況咧，係靠一啲外在嘅宗教行為啦。好多其實你睇好多嘅新聞咧，哇！好多一啲宗教嘅儀式啊，做一啲某啲嘅嘢啊，或者你天主教咧揸住個佢又唔係叫佛珠啦，猛咁念嗰啲念經啦，越念多次咧，你就得到醫治㗎啦。因為有一次去醫院裏邊探一個姊妹嘅親人咧，隔離咧就有一個病人唔識佢啦，但係肯定係天主教徒嘅。咁佢嗰個嚟探佢嗰個神父啊，定係點啊，係幫佢嚟到念經，係靠行為啊，靠人嘅努力
要第一個進入水嘅，好似啲人拜偶像拜黃大仙，第一個嚟到放呢個頭炷香嘅，咁你就得到祝福啦咁樣樣。但係睇唔到耶穌所講，你要痊癒麼？一個好簡單嘅問題，所以呢個係要需要嚟到恩典係一個醫治。咁其實教會咧係好需要經歷呢一樣嘅嘢。主耶穌嚟到主動尋找，去睇見躺卧。弟兄姊妹，主嚟到係透過我哋咧嚟到睇有啲需要嘅人，你有冇留意到咧？見到嗰啲人係躺着咧，需要嚟到得醫治咧，需要嚟到幫助佢咧。所以我哋要嚟到傳福音，就唔好好似頭先我講嗰個例子咁樣。有好多時候你做一啲有需要嘅人咧，係吃力不討好，因為吃力不討好，或者你可能咧做咗一啲嘢咧係前功盡廢嘅。有時咧就係等待着結果，但係而家仲未結到果嘅。有時咧有啲嘅人因為佢身體有事，簡單啲講，或者精神有事，好咗一輪又衰咗，衰咗一輪又好返。咁啊前擾擾咁樣嚟到咧，同我嚟到，同你嚟到喺度打交道咁樣瓜葛。咁你係咪覺得冇價值咧？你係咪需要嚟到揀一啲有潛質嘅教會裏邊咧就會興旺噶啦，即係製造多啲嘅方法。嗱，我讀聖經裏邊咧，我睇唔到係咁，至少神唔係用我咁樣樣。我至少可能我未去呢個人身上係能夠帶出咗果效，但係我可以好肯定一樣嘢，佢呢段日子我曾經係陪伴幫助過佢，使佢有一日去到神嘅面前，唔係冇人去關心，冇人嚟到照顧，可能佢放棄咗。所以係因為呢一點嘅心咧，喺我裏邊咧。我唔會計較係邊啲嘅人，當然我唔會亂咁中去周圍邊個。如果主放喺我身邊嘅人裏邊咧，我都希望嚟到關心到佢。咁呢個嘅看見係好緊要，因為真正神嘅家嘅特點係咁，有福音，有白白嘅恩典。呢個白白嘅恩典係你白白嘅付出。你白白唔計較嘅，你就抌到好似抌落鹹水海咁樣倒。有一個箴言係傳道書嘅，佢話咧你要將你嘅種子咧撒去海嗰度喎，撒去海度點樣收成咧？撒去，但係咧原來都有機會收成嘅。即係福音有時好似就係好似撒去大海嗰度，你期望啲種子可以做到啲咩咧？就係奇妙，就係呢個係神嘅作為嘛。所以嗱，你嘅主走吧。我哋希望，當然有啲人出現問題，佢個罪冇處理到，好明顯佢罪冇處理到，所以呢情況係反反覆覆嚟到出現。而呢個嘅不是大咧嚟到主嚟到提到咧，人只係安息日嘅主，佢帶嚟真正嘅安息。咁希望咧時間嘅關係咧，咁最後送俾大家就係培研教會能唔能夠彰顯不是大呢個恩慈之家嘅特點咧？當然我哋期望就係嗰個八大嚟啦，但係好現實嘅情況咧，其實喺教會裏邊咧係一個不是大嘅光景。我哋祈禱結束，親愛主啊，我哋嚟到將我哋兩位弟兄所交通嘅。嚟到擺喺你面前，求聖靈嚟到係感動我哋，因為呢個家係永生神嘅教會，呢個家亦都係主耶穌基督，你用你嘅寶血嚟到將教會嚟到洗淨，得以完全。主啊，我哋睇到呢個家本身，正如保羅所講，強壯嘅不多，有智慧嘅不多，有能力嘅不多。但神你要揀
選愚拙嘅，要叫有智慧嘅嚟到羞愧，叫強壯嘅嚟到羞愧。主啊，今日我哋係承擔着就對佢呢個末世嘅時代，今日人真係幾咁出現幾多嘅問題，呢個世界幾多個紛亂，求主俾我哋去你裏邊有真正嘅愛，而唔係嚟到去當中係計較，因為當中主啊，任何嘅一點嘅付出，主啊，你係背後裏邊係看見，你係暗中嘅嚟到係報答，而唔係嚟到去呢個十字路口嘅法利賽人佢哋所標榜。主啊，唯願培然都係可以咁樣嚟到彰顯呢個嚟到使主滿足嘅一個嘅家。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寶貴嘅名字。